哇！而家啲樓價跌成咁樣，你仲買咩樓啊？要買就買個咁樣嘅院子啦，係嘛？我知呢度咁，原本買緊500零萬嘅，依家200萬都唔使。你睇下呢個環境幾鬼靚啊！每日你都可以睇住呢個河景，係嘛？門口有碼頭攞入門口呢度仲有一戶溫泉，不知幾舒服啊！一到嚟之後，你可以睇睇，哇！呢個大廳，哇，成70個屏風喎！你諗下點用啊？到時候係嘛？買別墅嘅人咧，最驚嘅就係裝修。我呢度唔使你裝修，唔使你煩，直接可以係拎步入住。哇！你睇下呢個一堂啊，哇，幾舒服！呢度送2個車位俾你。嗱，呢個係大門口。哇！你睇下你屋企個門幾霸氣啊，係嘛？睇下攞隔離呢個咧，就係我哋個茶室。到時候你可以去做茶室又得，招呼朋友又得。一樓咧有一間好大嘅大房間，主人房，你可以俾你孝敬父母啊！跟住我哋再上去睇一睇我哋嘅2樓。嗱，而家嚟到我哋嘅2樓啦。我哋2樓2間房咧都好四正咁望翻出去咧都係可以望到河景嘅。間房都係有埋套間係啦。咁而家我哋過嚟睇埋呢一間最大嘅房間。哇！呢個景你睇下呢個景幾靚啊！哇，全部綠地玻璃，望翻出去，哇，河景喎，碼頭喎，係嘛？每日起身之後，個心情都不知幾靚啦，係嘛？嗱，咁而家我哋去睇睇出面呢一個我哋個送嘅天台花園啦。哇！呢個天台，哇，我睇到啦。嗱，你睇呢個天台幾鬼靚啊，係嘛？咁樣行翻出嚟，平時同啲朋友喺度飲下茶、打下牌仔、聚下會，哇，不知幾有 feel，係嘛？你中唔中意呢個單位啊？中意嘅話，留言俾我啊，到時候發啲資料俾你了解一下啦。